而家聽到啊，係嘛？係，清楚。係啊，我通常星期三就少啲上嘅，我通常禮拜一會上 Zoom 咧，同埋禮拜五咧就會去教堂嘅，哦，有靈堂。有靈堂嗰邊。哦，係啊，係啊，歡迎你，都幾好喎。咁Karen，你係平時喺星期三 group 嗰個 Karen，定係有一次嗰個你係咪喺個 group 嗰個？我係都新新地嘅長哥，我係 join 過一次，第一次 join 嘅時候都係你做 host，跟住之後我就係有第二次 join 星期三呢一個，咁然後之前 join 過就係女仔兩次咯。明白，係啦，明白。嚇，好歡迎大家。咁歡迎 Kathy。大家好。 Hello。係啦，咁唔好意思啊，大家等我一陣啊。OK，我哋正式開會啊，唔該。咁我哋睇咗嗰個，唔好意思啊，咁我哋正式開會啦。大家好，我係阿長，我係一個酒徒。咁歡迎大家今晚參加星期三嘅 A 廣東話會議。會議前睇下先啊，唔使啦，唔使預留啦，整好晒啱啱。咁我哋首先安靜一下先啦，我哋用片刻嘅靜默，諗下我哋點解會喺度，以及我哋仍然被酒精折磨嘅人。然後以安寧嘅禱文嚟開始今晚嘅會議。大家喜歡嘅話咧，可以一齊開咪並重念安寧嘅禱文。1、2、3。大家阿 Ken，你睇唔睇到我 post 咗嗰個安寧禱文嗰個係啦 ？OK，咁我哋照一齊咁樣重念嗰個安寧禱文，好嘛？咁好啦，1、2、3，上蒼請賜給我安寧，接受我不能改變的事情，賜給我勇氣，改變我能改變的事情，也賜給我智慧，明白兩者之間的分別。OK。咁今晚係一個閉門嘅會議啦，為秉承戒酒慕名會嘅專一嘅目標。會議之限，喝酒戒酒人士參與。如果你認為你有遇咗嘅問題咧，歡迎你參與今晚嘅聚會。喺分享時咧，請大家分享與戒酒或所閱讀內文嘅相關嘅內容。當你唔係分享或者閱讀時咧，請關咪。有冇邊位想多讀個導言啊？我讀啊，好，你讀啊，你讀。我讀導言先，而家陣間你再讀個 chapter 5。OK，戒酒慕名會咧係一個團體，會員不分男女，彼此分享他們嘅經驗、力量同埋希望，為解決佢哋嘅共同問題，並幫助他人從酗酒病毒中得到康復。作為會員嘅唯一要求咧係一個停止飲酒嘅意願。作為戒酒慕名會嘅成員，無需繳納會費或費用。我哋依仗我哋自己嘅捐獻而自給自足。戒酒慕名會不與任何派系、宗派、政治勢力、組織或機構結盟，不想介入任何紛爭，既不贊同也不反對任何行動方針。我哋嘅主要目的咧係要保持清醒，並幫助其他酒徒獲致清醒。唔該。好，唔該晒，Rick。咁
睇下先啊。咁我哋今晚咧，因為Hello 阿 Vic，係係長哥。係你上次啱啱阿 Ken 咧，佢禮拜一上有冇睇過第三章㗎哦，睇過㗎啦已經。係啦， ？OK，咁上次我不如我係已經轉一轉。明㗎啦。OK，唔緊要。麻煩你大家等一等先啊。OK，咁我哋有冇邊位想讀第五章？我讀啊，我係 Kathy。你讀啊，你讀啊。唔好意思，sorry 啊，係阿邦，唔係阿 Ken sorry 啊。
阿 Ken 你得唔得啊？因為如果你譬如你平時如果你讀覺得讀到夠嘅話，你可以 pass 就會有另外一位人接㗎啦。哦，好，唔該你啊。好，唔該晒 Ken，好多謝你嘅 service 啊。咁啊，首先我哋大家輪流介紹下自己個名啦，同埋清醒嘅日子。我先介紹先啦，我係阿長，我一個酒徒。咁我清醒日期6月4號嘅。我係阿邦，我係個酒鬼，我清醒日期咧係2日啫，努力緊，加油喎！會嘅。係係係。我係 Cathy，我係一名酒徒。我嘅清晰日期係2024年嘅3月12日。我係大家好，我係 Karen。咁我之前都有試，我係一名酒徒。咁我之前都有試過 quit 咗，大概最長有試過21日嘅。咁但係後來我就復飲咗，咁然後我清醒日期係由今日開始嘅，再重新開始過。加油啊！ Thank you，thank you。Hello，我係 Vic，我係一名酒徒，我嘅清醒日期係8月2號，唔該。Hello，咁好歡迎大家今晚參加呢個星期三個會議啦。咁原本今日係讀大書嘅，咁因為有阿 Ken 啦，咁我都係啱啱第一次同佢上同一個 Zoom。咁不如我哋今晚講下大家嗰個清醒啦，不如好嘛？即係一個我哋再去了解下酗酒究竟係啲咩嘅問題咧，好唔好啊？好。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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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有啲咩想，或者你哋尤其是Karen 啦、Ken 啦、邦啦，你哋會唔會有啲咩遇到啲咩困難啊？可以分享下喎。咁我哋再可以大家再去回應翻你嗰個分享啊。因為嗱，首先一樣嘢咧，AA 咧就不設問答㗎。咁我哋都係以分享嘅形式去分享咯。哦，好啊。嗯嗯嗯嗯。好。嗯嗯嗯嗯嗯。
嗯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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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唔該晒啊 Ken。嗯，有冇想分享下嗰個最近嗰個因為宇宙啊引起嘅問題啊？啊，真係呢啲真係多不勝數啊！或者等我分享一下，咁我係 Karen，我係一名酒徒啦。Hello 咁 Ken。其實，Hello 你好，咁其實係我其實我飲，如果真係計我飲嘅話咧，咁大概係飲咗7至8年左右嘅。咁然後一開頭嘅時候，其實我飲嘅量都係好少啦。咁然後但係咧就係越飲就越多，咁然後同埋越飲就越頻密啦。咁跟住，為我即係飲酒
其實都真係對我有好大嘅影響啦。特別就係我其實係會追酒飲嘅，咁會追酒飲嘅時候咧，就係會飲到即係我會覺得好似有啲人可以飲即係去選擇去唔飲啦，咁然後或者係俾你都可能會有呢一個，你都可能會有一杯喺度，咁你都可能就係嗒一兩啖，咁你就唔飲嘅。咁但係我就唔係嘅，我就覺得我要飲，一飲我就覺得我係會想飲醉自己。咁之前都因為飲酒呢一樣嘢咧，就令到自己個人根本冇晒理智啦。跟住然後返工好似遊魂咁樣，咁然後另外就係都會喺飲咗酒嘅影響底下咧，咁其實都傷害咗身邊，譬如我屋企人啊、我男朋友啊嗰啲，即係講啲嘢根本上其實唔係我真係想講，但係嗰一下就可能係啦，即係就衝口而出。咁其實有啲嘢係彌補唔到嘅，即係譬如我同我細佬講咗啲都好 hurtful 嘅説話啦。咁其實嗰下即係。你到第二日，你會覺得即係自己點解咁樣啦？咁你會自己即係我都係會好自責、好內疚。咁跟住，然後同埋其實我身邊嘅人即係之前已經係不斷咁勸我，就係唔好飲。咁但係我都係會飲翻。咁其實即係之前，譬如我 stay 喺屋企嘅時候咧，咁因為冇即係我屋企人都唔會飲酒嘅，咁所以其實我冇個佢即係根本係冇呢一個 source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係可以即係其實我唔會話去到個情況就係話我斷，即係我有嗰啲戒斷症狀。咁其實 touch wood 即係我冇嘅，即係都可以好地地，可能會有少少猛症咯，但係即係唔係話會去到個人即係可能會抽搐啊，或者即係一啲好嚴重嘅 symptom。咁但係我最主要就係真係覺得我唔想我嚟緊嘅日子都會係因為飲酒呢一樣嘢令即係會令到我冇咗好多嘢咯，同埋斷片呢個情況其實我都成日會發生嘅，即係到第二日即係我又根本上我又係有試過整親自己啦，咁跟住然後有即係或者我係根本上我係會問翻人哋究竟我做咗啲乜嘢咯，咁我亦都唔希望即係將來嘅日子係會咁樣，咁所以我就好希望可以真係 quit。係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嘅分享啦。唔該晒 Karen，唔該唔該。唔好客氣。Hello TWKK，Hello TWKK，你好啊。Hello，OK，唔緊要。Hello 阿榮，咁又睇下先啊。阿邦有冇嘢想分享？阿邦，阿邦，咁我都想分阿邦你電話好窒啊！阿邦你電話好窒啊！就係咧，有好幾年度啊，我嗰個邦聽唔到啊！邦唔係收得咁好啊，咁或者我電話收得唔係咁好，或者唔緊要，你你如果收個網絡收得好啲，就再分享好冇？OK。咁我頭先歸納翻啦，咁頭先聽到阿 Ken 啦、阿 Karen 啦，都係喺一個即係喺個即係飲酒裏邊咁樣遇到好多啲 black out 啊嗰啲叫情況啊，即係會做咗好多錯事嘅。咁不如今晚我 set 個主題俾大家去分享啊，好唔好啊？咁我哋去諗下其實魚友有啲咩問題咧？而家會唔會聽得好少少啊？好啊，魚友嗱，今晚不如我講咗個主題先啦。我哋魚友有啲咩問題咧？即係頭先有兩位朋友仔分享咗啦。咁魚友引致個關係唔好啦，同埋阿 Karen 都講話都係嗰啲噶啦，啲又唔知講嗰啲咩啊，又
啲會係影響到個關係，啲個關係有時話譬如我哋可能我哋飲醉酒嘅時候，根本就唔知道自己講咗啲咩，又可能又鬧咗人啊，又或者打咗人啊，都唔出奇㗎呢啲嘢。咁但係問題就係我飲醉酒啫，但係對方唔係啊嘛，係咪？咁我又諗下我哋酗酒究竟係啲咩問題？係睇下先啊，TWKK 你想講啊？係咪啊？Sorry，定係阿邦啊？唔緊要啦，我哋照去我不如我講咗先啦，因為我想再重複講翻我哋再基本嘅問題先啦。究竟我哋酗酒有啲咩問題咧？咁我哋喺 A 裏邊咧，我哋採納咗一個醫生個意見，佢係認為我哋酗酒咧係一個病嚟㗎，酗酒係一個病，酗酒係一個心理同埋生理都係有病㗎。即係我哋嘅身體咧係有一個敏感啊，即係我哋同其他人唔同。咁你就諗下啦，其他人飲我哋又飲啱啱，咁點解其他人冇嘢我哋又有嘢咧？雖然係其他人飲都會醉，但係我哋嘅問題啊，我哋係冇咗控制酒量嗰個能力啊，即係失去咗控制酒量嗰個能力啊，控制酒量嗰個能力。其實分兩 part 嘅，不如我講咗個腦先啦。講咗我哋個麥先，我哋個麥。咁我哋嘅思想上咧，我哋有個強迫性嘅思想啊，成日都無論係每當我高興又好啦，我唔高興又好啦，我有甚至乎我情緒上有高高低低嘅時候啦，譬如例如我好驚啊，我好嬲啊嗰啲咧，特別容易 trigger 到啲，特別容易引起我嗰個想飲酒嗰個慾望啊，係一種強迫性嚟嘅。啲唔係我有選擇話，我諗下去飲酒，唔飲酒唔係㗎。啲我第一時間咧就諗起飲酒。我哋呢個係有啲叫強迫性嘅，呢個叫強迫性嘅思想係喺我個腦裏邊嘅思想。呢個其中一種啦。咁我話身心都有病啦。咁我身體係點咧？即係當我屈服咗，當我拎起第一杯酒飲嘅時候咧，咁當酒精進入我身體裏邊嘅時候咧，就引起咗我嘅身體嘅敏感啊！即係我哋身體有敏感啊，就產生個追酒個現象。追酒啊，跟住就我哋同其他飲酒嘅人唔同嘅就係呢一樣嘢咯。我哋酗酒係一個病嚟嘅。咁譬如我強迫性思想，我想飲酒，好想飲酒，咁我飲咗啦，飲咗落去，咁我跟住身體敏感，跟住就不停咁追酒。咁周而復始咁每日飲，又或者越飲越夜，越飲越早。甚至乎可能晏晝都出去飲埋添。即係我嗰陣時我係咁樣咯。即係係一個幾無望啊，hopeless 嘅，即係冇希望㗎。即係當時我覺得我人生其實係毫無希望啊！我生存只不過為咗飲酒㗎啫。咁你話至於話咁當我飲酒嘅時候，梗係產生好多問題啦。例如我會飲醉酒啦，我會鬧人啦，我會打人啦，我會整爛人哋啲嘢啦。咁我同屋企關係好差啦。咁我影響到我工作啦，我成日唔知醒啦。咁影響到我身體啦。咁我身體成日都胃痛啦。咁我影響到我情緒啦，我有情緒病啦。咁我有驚恐症啦。即係因為其實酗酒呢個問題衍生咗好多其他枝節出嚟啊！啲我生命所有嘅問題都係問題嚟㗎啦。啲我因為飲酒，我又影響咗工作，影響咗人際關係，影響咗我個身體，影響到我情緒。因為好多人飲酒都係有大小小唔同嘅情緒病，係啦。我講緊而家就係嗰個我哋嘅問題。酗酒係一個病，簡單啲，酗酒係一個病。
對我嚟講，我係唔係阿邦，咁我唔係咁我係即係我係唔適合飲酒，因為當我飲酒嘅時候，我會追酒，我會追酒，我會停唔到，我會影響我係處理唔到我個生活啦已經，咁 OK 啊？咁我當然係跌到落谷底啦。咁我谷底就係話我無論我我生活每一個層面都影響到啦。我冇工作，咁我同屋企人鬧交，咁我搬走咗，咁我去到我家姐屋企住啦，冇工作，咁我人際關係唔好，咁我身體成日胃痛，成日病㗎。咁我成日休克咁樣飲完酒又好似突然間又唔知明明喺條街咁啊，突然間擘大眼喺屋企張床度，咁其中做過啲咩我又唔知，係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好驚，咁啊又有情緒病，跟住我係變咗因為飲酒令我失去咗好多嘢，咁好後尾啲直到嚟到 AA 之後誒先至得到呢個清醒咯，啲清醒對我嚟講好重要，因為我冇咗清醒嘅話咧，我相信呢樣嘢，我所有嘢都會冧。係啊，咁啊，我好感恩咧喺我生命裏面遇到 AA 啦，AA 真係救咗我。咁啊，今晚我哋而家數一數先，數一數人頭先。而家暫時有十位弟兄姊妹，咁我雖然我清醒咗都超過20年㗎啦，咁但係我都覺得我係需要 AA 嘅，因為我知道如果一飲翻我就好大鑊，咁希望大家多啲嚟 join 參加星期1、3、5呢啲會議啦，揾一個你適合翻嘅，咁樣你咪參加咯。如果盡可能嘅，嗱，例如你今日。例如你哋今日尤其是3個朋友仔啦，咁啊，如果你哋開頭係好唔穩定嘅時候咧，咁提醒自己咯，千祈唔好拎起第一杯酒咯，因為第一杯酒係殺手嚟嘅，飲翻咧咁又追㗎，好嘛？我而家開放個會議咧，大家分享下今晚因為其實我見阿 Ken 喺度啦，咁我特別將佢講咗話係一個啲 newcomer meeting 啦，之前講咗噶啦，咁大家盡量分享自己發生過嘅事啦、經驗啦、力量、希望啦，咁其實真係㗎，我作為一個酒徒，AA 就係我最好嘅醫生嚟嘅，係啊，佢係我醫生，你哋就係我嘅醫生啦。我同你哋大家一齊分享嘅時候，我先至更加可以確認到我自己一個酒徒。好多時你哋分享嘅，我自己都好有痛。呢度對我嚟講係最安全。好啦，開放俾大家去分享下。Hello，我係 Vic，我係一名酒徒。Hello，Vic。係咯，分享我自己個 experience，其實飲酒做錯嘅嘢，可能大家都不分上下，即係都係會係斷片啦，講錯嘢啦，然之後口不擇言。咁我首先第一樣嘢想分享嘅話，就係我呢個人係死性不改到係我入過10幾次醫院，咁每一次我都好有決心，然之後係有一個問題嘅話，我10幾次我突然間頭先我聽完阿 Ken 嘅一個 sharing 之後嘅話，我會有個啟發就係、可能我下決心嘅時候嘅話，我唔會係我會係一樣嘢嘅話就係、我一定要去戒，我一定唔可以再咁活落去，我要換一個 lifestyle。但係講頭先嘅阿 Ken 嘅分享，我去 review 翻我嘅咁多次嘅服飲，甚至2、3年翻到嚟 AA 之後嘅話，我都繼續服飲。我突然間會有一個啟發嘅話就係、
我會問翻自己一樣嘢，我係咪真係為自己？我點解咁多次失敗？我每一次話要去戒嘅時候，係咪真心係為咗自己去改變一個生活方式，去放手放低以前嘅舊有嘅嗰種理念？飲咗酒之後，即係任何 social 喜怒哀樂嗰樣嘢，呢啲咁根深蒂固嘅呢種，我以為係習慣一種模式。我會感覺到原來我唔係，因為嘅話，我會感覺到我好希望人哋會見到我嘅改變更加多。我好希望我去做一啲嘢，我去令到人哋改觀。然之後嘅話，往往去到某個位嘅時候，身邊嘅人並不如我願地去重新對我一個新嘅評價，或者對我一種新嘅認可嘅時候，我好容易一樣嘢嘅話，又開始會轉牛角尖，覺得自己會唔會都係改變唔到，或者去心灰意冷，然之後可以出現一啲負面嘅情緒，繼而可能少少一種觸碰，少少一啲誤會，又令到我以此為藉口，重新又再落起第一步。我覺得我自己會有呢個問題喺度咯。咁同埋頭先阿 Ken 有一個位置嘅話，就係你28號出咗呢件事，29號然之後再嚟太太係咁樣去決定要離開你，但係你冇因為咁樣樣而自暴自棄，然之後冇啦，一切都冇啦。即係我會㗎，我以前嘅話就好多事，我成日都覺得嘅話，唉，唔死都冇用嘅。我係啊，飲翻啦，然之後嘅話就衰咗啦，然之後嘅話就俾我死咗佢啦。鑊鑊都係咁啊，即係我已經覺得係前面嘅話根本上就已經係生不如死。但係 Ken 你令我好 appreciate 嘅一點嘅話就係你冇自暴自棄，而且係由呢一刻你，我覺得你真係做到咗我哋個安寧島民第一句話嘅話就係你接受咗不能改變嘅事情，反而令到你重新振作，然之後又係由嗰一日開始到而家呢一刻嘅話，你一路係保持清醒，好 respect 你真堅，從而會令到我誒好。分享嘅，我哋可以到時我哋大家再傾偈啊！我仲有少少分享完，thank you。所以嘅話會令到我更加會係清晰咗一樣嘢嘅就係、我而家呢一刻到而家呢一刻，或者我繼續要行落去嘅話，就係、我係為我自己，我冇咁偉大，我可能我冇咁自我為中心，係自我以我要滿足我嘅一啲，我要 enjoy 一啲嘢，或者我想咩嘢，我唔係咁樣嘅自我為中心，但係一樣嘢嘅話就係、我而家要繼續行落去嘅話，就係我係為咗自己而唔去飲酒。我唔需要其他，我唔需要太多去 care 人某啲老朋有啲老友記或者係以前嘅 Connie 或者係父母佢哋嘅一啲唔使太介意其他嘢。我係為我自己，因為我會更加我會明白到雖然我放低杯酒唔一定會係前程似錦，但係起碼一樣嘢嘅話，我會有份平安。我會可以係好咁活落去，呢個係我分享。Thank you。唔該喂，邊位想分享係，大家好，我係阿榮，我一個酒徒。 ？Hello 榮，誒，今朝早一瞓醒就聽到即係有個會員啦，咁啊發個信息佢，跟住見到佢寫話佢好感恩，佢話如果即係9年前啦，佢話9年前如果唔係你即係停咗酒，咁佢就應該瓜咗啦。所以呢9年嚟咧，都係條命都係叫即係賺咗9年咁。我本身我就覺得好唔舒服嘅，因為我琴日即係今朝瞓醒一早就俾阿老婆喺度鏟完之後咧，咁啊覺得唉
係，即係都會聯想下自己咁戒酒嚟做乜柒啊咁樣係，有啲咁嘅諗法。係咁，但係咧係，跟住突然之間又聽到佢呢個，見到佢呢個信息之後咧，我覺得係咯，我都係真係有病嘅。係咁喺嚟 AA 之前咧，我覺得自己都係即係所有生活同所有嘢都同酒有關係。咁誒冇關係都要搞到有關係咯。咁跟住飲到係即係冇辦法控制到，即係我其實都冇話特登去控制嘅，因為冇話特登去控制，所以唔覺得自己控唔控制到飲酒啊。咁係嚟到呢度嚟到 AA，跟住真係嘗試去停酒之後，先發現原來自己停唔到酒，原來真係即係我冇諗過自己係停唔到酒嘛，咁啊覺得好驚訝。跟住係咯，咁啊徹底放棄咗自己會控制到酒呢樣嘢呢個想法啦，跟住開始將自己真係當成一個病人咁去去生活啦。咁 AA 我覺得最好即係最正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嘅過來人咧，因為佢去創造呢個會出嚟嗰班人咧，本來就係一班酒鬼。咁佢哋用緊佢哋嘅方法嚟生活，而佢哋又冇誒舐嘢啊，或者就算舐完嘢，咁都係會會喺呢個會裏邊繼續喺度即係會吸收經驗喎。即係我哋一班走鬼祖先嘅生活嘅點點滴滴，跟住佢哋嘅點樣可以喺呢個咁複雜嘅社會裏邊生活嘅一個方法咁。咁我直接喺度學緊呢樣嘢，咁啊學呢個過程係對自己嚟講，即係有啲保障，因為我冇人可以學，我真係冇一間學校嚟教一個走鬼點樣去生活嘅。咁好彩嚟到 A 咁啊，係啊，咁我又都係賺咗唔知幾多年啦，係啊，我分享咁多，各位。Hello，Hello，睇下先啊，iPhone 係咪啊？iPhone 係咪 Scorch 嚟㗎嗰個？你係唔緊要，係咪啊？Hello，係你係咪 Scorch 啊？係係啊，你好啊。咁仲有冇人未分享想分享下㗎？等我又分享下先啦。好啊，即係我發覺飲酒嘅人咧，喺香港咧同埋國內咧，即係我都飲之前未戒停酒前咧，我都飲咗10幾年酒啦。咁我發覺呢10幾年咧，都係飲完之後，好似都係冇乜進步咁咯，喺香港入邊。咁跟住之後入咗 A 就參加啲會議咯，即係每個星期都嚟，又 Zoom 又去實體會議，咁就發覺香港好似真係冇乜地方可以俾我哋一班人喺度分享嘅，尤其飲酒呢啲咯，係得 AA 先有，就算係東華三院嗰啲都係一個人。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就誒。即係都耐，但係咧都患咗一種情緒病，咁就係思覺失調，咁就要去覆診啦。咁又未至於好嚴重嗰啲，純粹係覆診去攞啲藥物啊咁樣嘅。咁但係每一次即係見完醫生咧，即係我都唔會出聲同啲醫生講，我話我係會飲酒嗰啲嘅，因為實在唔敢講出嚟啊。但係喺 AA 呢度係會咁講出嚟咯。咁之前真係飲啊，咁唔係就唔會入 AA 啦，即係好老實咁講啊。
所以 AA 呢度都俾我維持到一個精神寄託咯，叫做係即係飲酒其實係不論你細路仔18歲咁已經可以買酒飲噶嘛，其實即係香港嘅法例係咁。其實我見到我住嗰個地方，即係好多小朋友，即係我喺度成長，咁有啲人都結晒婚啊，有晒啲仔女啊，咁又有啲人喺度夜晚啦，你喺公園嗰啲咧，又喺度飲咧，即係有時都好奇，我以前都係咁樣嘅喎，咁我有咩即係有咩資格去即係歧視嗰啲人咧？咁我就諗翻以前點解會飲嘅？咁但係以前係因為工作上應酬啊，啲朋友又話去飲啊，但係又好似得個講字咯。佢哋飲完之後，其實對工作係完全係，即係我好細個已經出嚟做嘢㗎啦。中學畢業，十零廿歲左右已經出嚟做嘢㗎啦。咁但係越發覺去到30歲咧，個廿幾30歲嗰啲事業咧，就開始俾個酒咧。我而家40幾歲，即係俾個酒喺度一路個生活啊，係自己察覺到噶，係自己諗翻咧，係廿幾去到40幾呢十幾廿年咧，擺到明係有時係講嘢講，頭先都話有個會員都話係講錯嘢得罪人又有，令到人哋唔開心，傷咗人哋又有，令到自己個空間識多啲朋友又係有。同埋令到自己個事業方面咧，有低落，即係會一路影響咯，嚴重打擊呢幾樣嘢咯。咁男人一打擊個事業，就打擊埋個經濟同個家庭噶啦，肯定。咁本身飲酒呢個其實唔係好話消費好高啫，即係71，我見有啲啤酒10零20零蚊都有2、3罐咁樣。但係我覺得即係係好平啊，所有人都應該負擔到嘅。但係飲完之後係咪真係你個人生嗰個即係有進步？你個朋友係會多咗，或者你個屋個家庭同埋個事業上係咪完全有幫助咧？即係而家我面對翻我以前，即係我10幾20歲嗰陣時，20歲嗰陣時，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即係有時我體驗翻我係而家嗰啲人喺我樓下都會飲緊酒，晚晚都喺度飲。以前飲到有時樓下71啦，嗌交啊、打交啊，有警察過埋嚟都係咁。咁其實其實諗翻回想起，即係上一個世紀，而家嗰啲人為人父母，其實嗰啲父母都冇管教啲，有啲冇管教，即係而家比以前更加好咯。可能有管教咗咯，即係可能佢教育上可能好咗嘅，可能佢學校啊都或者佢家長啊都或者佢個教導都好過以前咯。因為以前我阿媽我阿爸咧，而家老人70幾歲，即係我都要照顧佢哋。即係以前我阿爸、我阿媽、我阿爸嗰啲係唔會督得咁緊要噶，但係而家隨住自己個年紀一路增長一路大，其實自己慢慢會翻嚟嗰啲嘢。以前點解會飲？點解會飲十幾年酒？點解斷唔到？點解自己唔戒？點解自己做錯過咁多嘢？可能即係可能犯嗰啲官非啊，或者係有啲情緒啊，自己情緒解決唔到嘅嘢啊。點解自己事業上點解咁失敗啊？點解朋友又唔多個啊？同埋自己嘅男女關係啊，感情上點解會咁大影響？擠提咗一堆嘢出嚟。其實而家去到40歲咧，係慢慢會衍生出嚟㗎。30幾歲開始會衍生晒呢啲，個路係有個軌跡開始行出嚟。如果再唔停手咧，個軌跡咧會越嚟越行得，你會越嚟越明顯㗎。尤其是呢幾部分嘅嘢，感情啊、家庭啊、社交關係啊，同埋自己個人個健康啊，同埋自己個生活習慣啊，各樣嘢係會慢慢越嚟越
只會越嚟越多病黐埋你，唔會越嚟越多病去離開你噶。所以我奉勸都係盡早停酒唔好飲。我分享係。Hello，唔該晒 Swap。仲有冇人分享啊？Kathy、Ryan，作為 TWKK，可唔可以講幾句啊？Hello，Hello，我係 Kathy，我講幾句啦。咁我係一名酒頭。Hello，Kathy。OK，咁我都飲咗24年啦。對於一個女性嚟講，飲24年，其實佢係將最好嘅青春俾咗酒啦。咁 echo 翻頭先長哥所講，究竟酗酒有啲咩影響？我覺得係酒精完全係摧毀咗我嘅人生。我最近都成日會諗翻自己咧，如果我飲酒，我未必係飲酒飲死咗，即係身體上面飲酒飲死，我應該會揸快車醉駕炒咗，然之後死嗰啲人。咁no matter 係點樣死都好啦，都係同酒精 related。我記得飲咗20幾年。我係一個 happy drinker 嚟嘅，我係唔會話喺屋企喪隊。我會將成個飲酒咧係合理化咗佢嘅。例如我會喺工作上面，我去揾啲同酒 related 嘅客啦，即係賭場啊、酒嗰啲客啊、煙啊嗰啲咁樣啦。咁等啲老細知道我其實我係要湊客，咁我就帶佢到嚟飲酒啦。咁朋友除咗我話摧毀咗自己之外咧，其實我都摧毀咗我好多朋友，因為佢哋係唔飲酒，而俾我導到佢哋飲酒，而佢哋而家都仲係酒鬼，佢哋都仲係戒唔到酒，佢哋都之前都有同我講過話，酒就係你教我飲，而家你怕攞又酒，話翻咩 AA 會，跟住就掉低我哋咁樣，即係佢都有咁同我講過。當然，咁我要搞掂咗自己先啦，咁我都有鼓勵佢哋翻 AA。咁我自己喺啲年就嚟2年啦，冇飲酒。我成日都同自己講，唔好存一個僥倖嘅心態，唔好拎起第一杯酒咯，因為你根本係搞佢唔掂嘅。我亦都好唔信自己，我可以拎起第一杯酒，跟住我就會停到咯。呢啲咁嘅死性不改嘅 gene 咧，已經喺我生命裏邊，我都唔信自己，所以我唔會去人啊、事啊、物啊啲咧。其實我而家對真係敬而遠之咯。上1、2個禮拜喺巴士撞到一個好好嘅朋友，係酒腳嚟嘅。我直情喺巴士我唔敢叫佢，因為我知道我一叫佢咧，佢就會叫我開 party。咁就算開 party 我唔飲，我好難保佢叫我10次，我第11次唔飲咯。所以我就唔夠薑同佢相認。咁頭先我記得頭先一個 members 講話去睇拳賽，其實咧我而家都唔敢去一啲同酒或者令到我人好 hyper 嘅一啲嘅場合咧，令到我好想去飲酒。因為我覺得我而家自己有時譬如喺生活上遇到一啲問題嘅時候咧，或者一啲喜慶啊、聖誕節啊或者我都依然係好想飲酒。即係我就發覺原來嗰樣嘢係根本冇離開過我。但係我同自己講，你要信自己，你記住你每日唔好拎起第一杯酒，唔好存僥倖心態。所謂咩壓力啊、唔開心啊，啪杯酒就冇事，其實假象嚟嘅啫嘛。點會啪咗杯酒冇啫？嗰啲壓力你一樣就好，只不過你嗰下你覺得舒服啲，自我感覺良好啲咁解啫嘛。咁我就慢慢咁，總之一日一日同自己講，唔好飲唔好飲。
縱使好似上兩三個禮拜好想咁樣時候，我做個 Canada 計翻就，我2024年3月12號冇飲，去到嗰日我已經600幾日冇飲啦喎。咁我就好似儲 mileage 咁咯，就佢話你千祈唔好，你記住好似碌卡咁啊，冇一張 credit card 咧，你碌完係唔使還㗎。你可能咧係高利貸，你飲完之後咧，你會癲喪啊，所以你唔好覆人。咁我就同自己講，唉，唔好高估自己嘅能力，低估環境。咁啊，冇存僥倖心態。咁誒，嗰啲係啲酒係魔鬼嚟嘅，唔好中佢計咁。咁希望大家2026年大家都 keep 住啦，呢個 momentum 就總之唔好拎起，每人冇拎起第一杯酒，玩儲咯，好似儲大餅，一蚊一蚊咁儲，跟住就慢慢去搞翻掂㗎啦。咁希望你哋大家都有個開心嘅2026年，同埋之後嘅每一年都好開心啦。冇酒精嘅年份就最開心嘅，係我分享咁多。唔該晒 Kathy。咁仲有幾分鐘，阿 Warren 有冇Warren 有冇嘢想講啊我？Hello 反而 Warren。有個問題想問我，好 OK。係。我想問下大家，你覺得追酒嘅定義係啲咩咧？追酒嘅定義。係啊，冇誒錯。嘅睇下先啊，可以啊。Hello Ken。嗯。啱，哇，嗯犀利。嗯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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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唔該多晒你啊謝。Ken。唔該你啊 Ken。係。但好啊。如果我想問多一句，如果真係定時定候定量咁樣飲酒嘅時候，算唔算係追酒咧？喂嗱，阿 Ryan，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即係我哋唔會 judge 咧，我哋唔會判斷咧任何人係咪一個酒徒。
我哋會將呢一個判斷咧交翻俾嗰個人嘅。例如我自己，我會自己判斷我自己係咪一個酒徒，我唔會係唔會話，例如我唔會話你係咪一個酒徒，我將呢個決定權俾翻當事人㗎。嗯係啊，即係你好難定義到我唔係對方，因為可能有啲佢自己覺得佢係酒徒嘅話就 OK 㗎啦。因為我哋去翻我哋個導言嗰度啊，導言嗰度話佢話只係我只係覺得，我睇翻我哋大家我去翻第一版導言啦。戒酒無名會係一個團體，會員咧就唔分男女嘅。我哋分享我哋經驗、力量同埋希望，為解決我哋大家嘅共同呢個酗酒嘅問題，並幫助其他人咧喺酗酒病裏邊得到康復。我哋作為會員係唯一嘅要求係一個停止喝酒嘅意願。如果當我有呢個意願嘅話咧，我就係一個我係一個會員嘅要求嚟㗎，就係停止喝酒嘅意願。唔係我哋就唔係話要有啲咩資格啊先嗱可以參加呢個會議，唔係㗎。只要咧，我哋作為會員嘅唯一嘅要求係一個就係想停止喝酒嘅意願就得㗎啦。我哋就可以參加戒酒無名會嘅會議，同埋係我哋係一個 A 嘅 member 嚟㗎。咁啊，亦都有自由參加或者唔參加嘅，係啦。我哋參加個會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就係主要嘅目的就係保持清醒，並幫助其他酒徒獲致清醒，係啦。咁你頭先阿 Ken 都分享咗啦，你頭先個問題就話你個問題就問定時定量。咁如果譬如我覺得你有問題嘅話，咁你覺得冇問題都係冇問題嘅喎，因為當事人覺得冇問題啊嘛，係咪？亦都冇話個 standard 係你飲幾多嘅酒量先至係一個酒徒，冇嘅喎，亦都因為我哋第一個 step 啦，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冇能力控制酒精啊。我冇能力控制酒精嘅意思就係我失去咗控制飲酒嗰個能力啊！唔到話我想飲唔想飲，我定時定候又嚟啦，嗰隻鬼嘢，尤其是夜晚一嚟，咁我一飲咗我就追酒嘅現象，即係我停唔到啊！冇咗個飲酒個控制飲酒嗰個能力啊！因為嗱，如果個正常人咧，佢飲到某個佢自己只要佢自己想停，佢就停到噶啦。咁我咧就唔會，我覺得好辛苦，同埋我飲完之後咧，最大鑊就係飲完之後咧，成日會想飲酒嘅。係啊，心理上，明白，係啦。多謝你。哦，唔好係，咁其實夠鐘噶啦。咁今晚睇下先啊。咁我哋而家臨散會之前咧，有冇 A 相關嘅報告？冇嘅話咧，咁就我哋讀一讀個諾言先啦，好嘛？咁我讀啊，諾言。如果我哋辛勤地努力於我哋發展中嘅呢一個階段咧，只要我哋走過咗一半嘅路途，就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我哋將會體會到一種新嘅自由同埋一種新嘅幸福。我哋一定唔會懊悔過去嘅所作所為，也唔希望關閉過去回憶嘅大門。我哋一定會令到安寧呢一個字義。我哋一定會知道什麼是平安啦。不論我哋曾陷入多麼墮落嘅情況，我哋一定會睇到自身嘅經驗如何能夠加惠別人。嗰種毫無用處同埋自卑嘅感受咧，將會消失。我哋一定會對自私自利嘅事情失去興趣，和對我哋嘅同伴有所關心。自私自利將會流走，我哋整個嘅人生嘅態度同埋展望咧，將會改變。對人同埋對經濟方面嘅唔穩定引致嘅恐懼咧，會離開我哋。我哋一定會直覺地明白到如何處理各種慣常難倒我哋嘅情況。
我哋一定會恍然大悟，上蒼淨係為我哋做住嗰啲我哋無法自己做嘅事情，呢啲都係奢侈嘅許諾嗎？我哋認為唔係，呢啲許諾咧正喺我哋中間得以完成，有時較為迅速，有時較為緩慢。只要我哋為得到許諾努力而為，呢啲許諾便常常發生，會實現。sorry，咁夠鐘㗎啦，你哋會唔會想參加嗰個 after meeting？我可以啊。嗱，阿 Ken，嗱阿 Ken，阿榮走咗未？阿榮，Hello 榮，Hello 榮，嗱，如果 Hello，你方唔方便啊？因為嗱，而家有3個朋友仔，阿 Ken、阿邦、阿 Karen，你方唔方便聯絡佢哋？你方唔方便聯絡佢哋？我聯絡佢哋嘅意思，定係係啊，而家係 after meeting 嘅意思？係啊，係啊，哦，定係你好啊哋？ ，OK 但 OK，係你會唔會有佢哋電話？定係我話你或者你加你入去 group 度定點？因為好啊，我有少少，阿 Ken，我唔好意思，我今日有少嘢整，我嗱，我 hold 住條 line，你哋用好冇？好啊，好嘛？你嗱咁而家繼續啊。唔好意思啊，大家。咁我唔識電話，咁你哋繼續用住先好嘛？我哋不如而家正式散咗會先好冇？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留低啊 after meeting。阿榮、阿 Vic，你哋幫幫手冇？我有啲嘢整啊，今日好啊唔好意思， ，OK OK，好嘛？唔冇問題。唔該晒兩位，thank you。咁就原地散會喎，一係。你好啊，阿 Ken。Hello，我叫阿榮啊。你感覺如何啊？你停咗，我啱啱聽到你分享，好似誒都係好似係啱停咯。哦，係，哦，哦，咁你近排有冇賴過啲乜嘢啊？大鑊嘢？係，係，係，都做到嘅，我覺得好似要當酒係毒品之一咯。
因為咧喺呢度咧，成日都聽到人哋講話酒係合法噶嘛，咁真係現實嚟講，酒係合法啊嘛。跟住有啲人咧，又即係身邊啲人咧，有啲係會飲酒，但係又冇事噶嘛。咁咪有陣時有個錯覺就係、個個都飲，跟住又冇犯法，有咩問題咧？係咪先？咁但係如果對於呢個酒精呢樣嘢咧，係對一個有呢個病嘅人咧，即係有呢個酗酒病嘅人咧，咁佢根本就係一個毒藥嚟嘅。係啊，即係個心就要有一個咁嘅諗法，即係有個咁嘅，即係其實唔知道啊嘛，一開頭唔知道啊嘛，飲到真係上咗癮啊，唔飲唔得嗰陣時咧，都唔覺得有咩問題嘅其實。但係如果係咯，即係有咗呢個病之後咧，咁就就另計咯。以前唔知有呢個病嘅。你要咁你有冇加油啊！啊？係啊，咁你有冇去星期五個現場會啊？哦，好啊，睇下到時睇下見唔見到你咧。你有冇興趣加我哋嗰個星期三呢個會嘅 WhatsApp group 啊？你電話方唔方便喺度講或者 send 俾我？哦好啊，好啊，係。咁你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啊，或者想傾下咁啊？唔係心理輔導啊，我都係一個酒鬼嚟噶。呢個叫傾下偈、吹下水咁樣。係。哦。嗯。係。嗯。啊，嗯嗯嗯。嗯，係。
嗯嗯，你有冇曾經試過戒酒啊？嗯嗯，即係始終都係，即係嚟到 AA 最後都變咗今日冇拎係第一杯嘅，我哋都冇第幾冇最尾嗰杯，得第一杯。咁都拎過都唔少嘢喎，其實即係啊都係，唉，總之就我覺得即係我以前我自己冇諗過戒酒啊，但係嚟到 AA 最後都變咗佢，即係而家開始明白咩叫保持清醒。咁啊，呢度如果係覺得辛苦嘅，咪大家 call 下大家咁樣，嗌下救命咁，即係一開頭停酒唔知點樣搞噶嘛，其實即係停酒好似好個人嘅一件事啊嘛，但係好似有好多矛盾啊，或者叫嗰啲問題啊，唔知應該同邊個講，咁咪同我哋啲一乸樣嘅人講咪 OK 咯，係好啊，咁睇下誒係啊，咁睇下有冇仲有冇其他嘢想傾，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就下次開會再見啦。哇！如果唔係，我見到呢個電話啦，我而家拉你入去。好好好，咁好好啊好啊好啊，好，拜拜。壞人，壞人，你有冇嘢想講係啊？我啊，其實我都有。